Hello，Hello， 喂，欢迎嚟到职场 Marketplace 啊！今日邀请到我个朋友 Daniel 自己咧系一个 DNA 集团嘅创办人啦，咁亦都系代理紧我哋系国澳嘅1573喎，系咪啊？系国澳1573，冇错。我几惊噏错呢个数字啊！国澳呢个1573嘅一个高端嘅白酒啦，喺国内都享负盛名啦。我自己有时翻去大陆做嘢啊、出差啊，同啲朋友倾偈都会饮到呢个品牌嘅靓酒噶。喂，咁啊 ，Daniel， 点解系咩契机咧，令到你有机会咧可以做到呢一个酒嘅生意嘅？我首先覺得咧，就因為我本身有差唔多20多年喺中國，從1998年咧，就有間總公司咧，大衛道夫 David Off 咧，就從香港咁啊，就將我咧就移咗去廣州，咁我負責中國同香港。咁公司派住你去當地，派住當地冇錯啦。咁啊，跟住咧就一做就做咗20多年。咁所以其實中國個文化飲飲食食咧，特別係比較精通啲。所以你頭先講，咪點解會有呢個問題？我諗國澳1573幾多考慮就話，本身我哋背景，我係好深入了解中國白酒。當然咧，中國白酒喺香港可能依家就比較小眾啲。可能大部分都覺得，就係茅台，係可能都係茅台。係啦，茅台。係咁，其實我諗芸芸眾生裏邊咧，譬如你酒，無論係葡萄酒啊、威士忌啊，或者曬嘅，好多都係可能喺啱啱開始嗰陣時咧。都是最知名的啲會知道，其實唔代表其他啲咧，即係唔好飲或者唔好，呢啲係本身咧就係白酒嘅特色嚟。出名唔等於一定品質最好嘅，品質唔係最好嘅。喂，咁五糧液咧，好多朋友都會話喂，除咗茅台之外，五糧液都是一個大牌子啊。咁同即係你而家代理緊嘅產品國澳啦，嗰、那個分別喺邊度啊？國澳啊，國澳係。其實就喺頭先你都講啦，即係中國出名咧就係茅台，茅台就係最香型嘅。跟住咧就係五糧液，應該都係排第二位。國澳1573應該排第三位。哦，排第三位。咁其實咧，國澳1573同埋五糧液咧都係濃香型，但係個香味有少少唔一樣。咁所以頭先講咧，就因為1573頭先點解你成日講有個數字？咁呢個國澳1573咧就喺明代萬歷年間咧係1573年成立嗰個酒窖，即係開始釀酒，咁就超過450年噶啦。Daniel 兄唔講咧，以為呢個係股票 number 添，係咪？國澳1573號，原來唔係，原來係成立嘅年份。冇錯，咁所以其實佢嗰個酒窖已經有400多年。咁我成日同啲朋友分享，佢話：咁 Daniel 有咩分別？咁當然啦，洋酒無論你係葡萄酒，無論你係威士忌，無論係我諗沙基一樣。咁其實佢洋酒嘅酒窖咧係有分別嘅。等於舉個例，好似我哋成日熟老水。人哋最值錢係乜咧？翻店就係個滷水膽，係個膽個點解個膽俾人打爛咗偷咗咧大鑊料，咁即係滷水唔使做。咁其實咧酒窖呢啲特點咧，就因為你超過400多年嗰個沉澱凝聚咗咧，即係佢有個釀酒喺度，好多年啊。譬如你有啲酒可能係5年、10年、20年、30年，可能佢每樣每個品質每個批次抽一啲，抽完之後調完之後咧，佢可能會有啲品酒咧50個、100個、200個品酒師。嚴格執行咧，即係佢本身個味道，然先出咗嚟一個，所以中國白酒。哦，喂，但係中國白酒咧，始終個濃度比較高啲啦，即係講緊行行啲40度啊，52、53度。我見過最勁抽咯，我喺國內飲過一隻酒咧，66度嘅，哇，好勁抽。其實一般朋友嚟講咧，可能飲紅酒、白酒都係10多、20度啦。咁其實咁高濃度嘅酒精應該點飲咧？係咪好多朋友話齋要溝冰啊，加其他唔同嘅啲汽水咁樣溝埋嚟飲，定點飲好咧？其實咧就飲。好似威士忌咁啊，都係見仁見智嘅。有啲人中意飲 straight 就咁，有啲人加幾多冰，有啲人可以混合其他 cocktail。首先翻轉頭講咧，就話喺個酒精度，中國白酒裏邊咧，其實有啲人叫主流就以茅台，茅台就53度。所以大部分都係52、53度。咁當然啦，係有啲會高度少啲，頭先睇。咩66啊、68，其實五糧液都係有68度㗎。係啊，咁好近㗎，好近㗎，好近㗎。唉，咁有啲人覺得度數越高，可能即係承受力咧，有啲人覺得一飲就會醉。純度咧，如果係好咧，都唔會有問題。哦，又翻轉咁講，好似國澳1573咧，佢都特別嘅。咁佢因為有啲，因為佢好多年前咧，10多年前開始咧，就從中國裏邊咧，希望做一啲打開國際化。所以佢有啲咧，人哋依家呢啲時裝叫 crossover。系，即系话啊，唔同品牌里边咧，佢结合起嚟。咁啊，譬如我佢今日介绍呢个正嘅呢个。咁咧呢一支咧好得意嘅，中国白酒啊唔会有英文字。咁佢你见到个樽身里边咧系英文字 A O。系啊。咁 A O 代表香港政府嘅 A O 啊。香港政府 A O 都值钱嘅，大部分啲首长都系 A O。A O 出身啊。咁 A O 咧就系国澳1573咧同 Australian Open 喺澳洲网球咧就签咗10多、20年咧一啲所谓即系联名。
所以佢特別咧就出咗一隻咧聯名嘅四十度酒精，唔高，但係酒質係非常好嘅。咁所以你見到咧，即係佢國口音七三都有啲咧國際化啲，你見到啲包裝啊，譬如有個網球喺上高啊，咁啊成個樽身啊包裝其實都好洋化嘅。咁所以中國白酒咧雖然有啲好鬼土嘅包裝。我不講邊個牌子，但係可能係低。國口音七三咧，都係有啲比較 innovation， 有啲創新，同埋即係覺得誒同 EMS 啊，誒同咧中西合璧咧，可以打開自己的品牌。但係呢啲好得意，呢啲好似限量版，即係因為為咗呢個比賽 crossover 嚟做嘅。呢只咧就冇限量嘅，咁但係因為其實佢係 crossover， 咁變咗可能出亦都唔會太多。專係因為係每一年咧 Australian Open 佢，所以先會賣嘅啫。咁當然佢。國口音七三咧，仲有啲譬如好似舊年香港二十五週年，咁佢出咗千零支，依家其實差唔多賣曬，得翻可能有百幾十支。咁啊，二十五週年係紀念香港回歸，咁呢啲就限量啦。如果可能幾年後、三五七年後，可能佢會升到好高價錢。有紀念價值啊嘛，係好有紀念價值。哇！咁同埋呢一啲酒咧咁高濃度咧，即係唔似啤酒啊，擠就咁擠落個雪櫃啊、冰箱咁樣擠下雪凍佢。咁呢一啲咁獨特嘅酒咧，需要點去保存啊、保養佢啊？一般咧就中國白酒或者所有啲酒咧，其實咧你唔開佢，佢都會走少少嘅，所以啲揮發咗，咁啊當然咧其實揮發咗其實冇乜問題嘅，所以如果你話買一支翻嚟可能五十三度咧，你三五年之後咧佢可能冇五十三度噶啦，會低啲，咁但係嗰個人飲落口嘅對比可能特別純，但有啲人唔中意佢純。有些人可能覺得咧，佢嗰個更度有霸道咧，即係飲白酒係中意咩咧？有霸道。點解我咁講咧？譬如好多人一般，如果我哋食西餐啦，咁你都知啦，西餐，先嚟個 appetizer， 我哋整個香檳，個白酒都會有噶嘛 ，Moscato 啊、上興啊、Sauvignon Blanc。咁啊好啦，轉個主菜食牛扒，咁咪咪轉個紅酒咯。呢個係好必然噶嘛。跟住可能再整個 dessert wine， 即係飲落去。喺中國白酒食菜有度得意，由頭到尾咧，由前菜去到主菜，去到甜品咧，一路可以一直飲，哇！而且味道係唔會變，非常之好爽，而且有霸道，即係呢啲就係中國白酒特色。不過頭先講，我個人覺得咧，飲中國白酒咧，就可能有啲唔能夠飲啲廉價嘅，因為其實咧嗰個價格咧好大，可能有啲。幾十蚊啊！幾十蚊，我直頭喺啲大陸嘅一啲便利店都可以買到嘅喎，一定有叫做小乜乜嘅咧。煙酒店最多，係啦係。喺啲中國最多煙酒店嘅嘛，咁嗰啲就係即係好乜乜頭啊，乜乜成啊，好多比較平嘅咧，甚至乎有啲咧可能幾百蚊，我覺得咧都未係太好。咁所以其實我哋揀選咧係差唔多有兩千到起步，兩千到人民幣到咁樣起步。係啦，香港講埋人民幣到咧，好似頭先講啲 A.O. 咧，咁咧嗰啲酒質咧係有一定嘅水平，因為頭先講佢喺嗰個年度嘅歐隊裏邊咧係有啲精選嘅成績，令到咧你飲落口咧齒甲流黑。喂，講到 pairing 咧，頭先你都講到啊 ，Daniel 兄話，如果食到牛扒飲紅酒啦，咁如果想食食海鮮，梗係配白酒啦。咁如果真係飲呢一類嘅中國白酒咧，配咩好食嘅？食個叉燒定食臘味咁樣，點樣去配好啲咧？都得嘅喎。我當然啦，但係如果中國白酒咧，我都認為可以配啲 spice 啲嘅，譬如酸菜啊，即係唔係好辣，啲麻辣，辣少少少少嗰啲咧。甚至乎有啲印度咧都非常唔錯嘅，即係食食下咖喱可以飲下。冇錯啦，一印度人我唔知啊，其實可能好大潛力噶。喂，但係好多朋友就話咧，即係溝酒飲咧就好易醉啦。咁嗱呢只酒咁鬼近，就咁飲都會醉啦。如果撞啤酒啊、撞薩啤啊、撞下紅白酒啊、撞下 rum 啊、gin 啊、vodka， 咪好快易冧又傷肝喎，會唔會咧？我就覺得好奇怪喎，即係飲多咁多年酒二三年，但係飲呢種國酒飲七三咧。包括我啲朋友啊，唔係我自己，一晚裏邊飲咧，越飲越精神嘅喎，而且咧嗰個醒酒好快，同埋唔會頭痛嘅，你一啲都唔會，越飲越清醒，同埋你覺得嗰個酒意咧相當濃烈，香味又完全，所以頭先講單係淨係飲即係國酒一五七三咧，都已經係唔會有問題。咁如果你話要溝其他啲，當然我哋一般就算你係唔係中國白酒，紅酒啊，葡萄酒啊，或者係其他啲。你香港品到麻煩啲嘅，因為佢可能有氣咧，將你帶上去。咁其實另外一方面咧，我就覺得咧，中國白酒點解依家比較少眾？就因為可能佢酒精成分比較高，價錢可能又唔平。但係反轉嚟講咧，即係喺香港或者好多全球地方裏邊咧，沙嘅清酒咧，佢個受眾力啊，個餅好大，好多人接受到。咁唯一頭先講咧，就係個酒精程度。
咁我覺得就係咁啊，可能喺某程度上，某啲時間過咗咧，中國白酒咧，可能喺香港都好，或者全球都好咧，佢咧會有一個彈性好大嘅潛力喺度。好似近呢十幾年咁樣啦，一啲酒商喺香港咧都好推廣我哋紅酒、白酒啦，跟住到近呢幾年 whisky 亦都好蓬勃啦。咁另外韓國嘅酒啊、日本嘅清酒啊，好多朋友都喺度講緊啦。咁另外啦，我哋而家都新興咧有一啲中國嘅白酒踏咗香港市場啦。嗱，各位朋友，你中意飲酒嘅話咧，咩酒都可以飲，香港最開心噶啦，咩酒都可以飲到咁多酒吧。咁到最尾啦，如果有朋友咧，即係想問阿 Daniel 兄你，喂，可以訂下啲靚酒啊，同你傾下酒經啦，可以點做啊？係可以，我其實我哋亦都有個網站嘅。www.1573.com.hk 哦，1573，我哋用翻1573咧嚟做一個網址，咁啊隨時可以咧就或者通過我哋網站去邊訂購嘅。哦，咁非常好啦！嗱，各位朋友喺呢個後疫情時間咧，大家梗係開開心心啦，做工嘅即係打工嘅，做生意嘅，或者揾翻 work life balance 啦。OK， 移民嘅朋友、香港嘅朋友，喂，邊度都最緊要咩？開開心心做嘢，做完嘢點啊 ？Happy hour 啊嘛，冇錯。聽下音樂啊，咁樣飲下酒最開心啦。喂，到最尾啊 ，Daniel 兄，有冇一兩句贈啊俾啲嘉賓朋友咧？即係飲酒嘅時候，哇，最開心應該點做啊？唔好醉酒飲啊，應該係飲多啲啊，係咁乾啊，應該點做好咧？飲呢隻酒，常常都話啦，就開心咪要飲酒，唔開心咪飲酒。我覺得就話有好嘅酒咧，我都同朋友分享嘅。啊，所以我覺得咧，首先就我哋有責任性飲酒，所以飲咗酒之後就唔開車，係咪？但係如果真係有啲場合裏邊咧。可以將白酒去分享到一啲唔同場合咧，唔同嘅受眾裏邊咧，我覺得係最享受。嗯，咁希望可以同大家一齊就健康飲酒。哦，健康飲酒，我啊中意一路飲酒，唱下歌仔啫，彈下吉他，彈下琴啊，唱下歌。不過其實飲咗酒唱唔到歌，因為嗰個喉嚨收緊咗，所以好難聽啊唱得。咁下次再同大家去分享下啲酒經啦，係咪？邀請唔同嘅嘉賓咧，分享下自己獨門嘅一啲生意、一啲事業、啲管理心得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。好，拜拜。